家咧就企個尼加拉瓜大陸最近嘅距離啦。睇下嗰啲水啊、水花啊，其實鏡頭咧都已經係有晒花水㗎啦。呢度就係上邊啊嗰個布頂嘅地方。旁邊咧呢度咧就企滿晒嗰啲人喺度啦。睇呢個尼加拉瓜，欣賞呢個尼加拉瓜大瀑布。基本上成個天咧都白晒，俾嗰啲水花雲霧啊遮掩晒。ನಾದಲ್ಲಿ ಬಂದಿಲ್ಲ ಅದು ಸ್ಪೆಷಲ್ ಟೂರ್ ಅಲ್ಲಿ ಕಾಣ್ತದಲ್ಲ ಬ್ರಿಡ್ಜ್ ಹತ್ರ ಸ್ಟಾರ್ಟ್ ಆಗ್ತದೆ ಅಲ್ಲೆಲ್ಲ ಬಂದು ಫಾಲ್ಸ್ ವಾಪಸ್ ಬಂದಿದ್ದು ಒಂದೂವರೆ ತಾಸಲ್ಲಿ ಬಂದಿದ್ದು.爬一段啦。頭先嗰啲可以唔使。經過尼加拉瓜大瀑布，上天咧就有一啲飛機咧就喺度行下呢個條橋，經過咗呢邊咧就係美國嘅國境。會離開啦。而家咧個船頭變咗個船尾，咁咧一路咧就會翻返回航，回航咧就翻埋去碼頭。啊，今日咧真係好多人多啊，淨係個湖面上面都有好多隻船啊！剛才咧彩虹一現啊，不過當時咧真係好大風大雨。
大風大雨唔係大風大水啊，兜頭淋咁滯。咁結果咧就走咗條彩虹啦。你知呢啲手機全部都係防水㗎。我唔知啲手機防水防唔防啊，不過你防唔防都好啦，我都係要繼續影啦。而家冇人同你爭。啊！嗰個風大到咧，打橫一陣陣啊，好似天鴿啊、山竹咁樣啊，兜口兜面，啲水係咁撥過嚟。喂，有彩虹啊！有彩虹啊！喺嗰個出現啦！你而家先見到我而家先見到嘛。咁興奮。雖然背光咧，但係咧哇都睇到佢嗰啲煙霧啊、啲雲水啊，好犀利啊！哇！咧突然間咧，好似打風咁嘅。又要擰轉背啦！好玩！一路轉啦！轉咗過嚟另外一邊又影另外一邊我哋。船咧就將會咧向前行咧，進入另外一個尼加拉瓜嘅瀑布群啦。非常之壯觀。可能一陣行近啲咧，去多啲水嘅地方咧，我哋又冇辦法再睇到㗎啦。Niagara Falls intersect facts include the white foam floating in the water is dissolved limestone and is created naturally due to the massive erosion forces of falling water. The height of the Canadian Falls is 170 feet or 52 meters. The estimated distance 哇！嚟啦又唔得啦！剛才喺個瀑布嗰個經過嘅時候咧，完全係影唔到相㗎，因為咧佢係好犀利啊啲水。好宏偉啊！真係不枉嚟到。所以中美兩國嘅人咧都湧晒嚟，今日啱係星期日啊，湧晒嚟呢個尼加拉瓜大瀑布啊！啲船咧企滿人啊！近距離睇尼加拉瓜大瀑布。千島湖嗰日如果咁樣，加拿大嘅尼加拉瓜嘅邊境，咁咧呢條橋咧經過咗呢條橋咧就過去美國嗰邊啊。另外一邊咧，而家呢邊咧就係美國啦，已經啊，而尼加拉瓜大瀑布咧就喺美國嗰邊嘅。而家咧呢度咧就嚟到咗尼加拉瓜大瀑布啦。咁咧，尼加拉瓜瀑布咧，本來就喺美國嘅，咁咧但係美國人咧就睇唔到嘅，呢度係加拿大境望過去先可以睇到全國嘅尼加拉瓜大瀑布。